喂，哦，你好啊，呢邊係大眾致電過嚟㗎。而家我哋公司做緊低息清數同埋現金優惠，想問翻閣下有冇現金方面嘅需要呢？要啊！係，先生你需要幾多銀碼周轉㗎？ 7萬咁上下。啊好啊，你做邊行？我做邊行？係。我做翻修工程嘅。哦，你係裝修工程係咪？唔係裝修，翻新，即係嗰啲遼寧木啊咁嗰啲係我哋幫手。哦，明白嘅。咁我想睇翻你係跟公司做嘅定係跟盤手做咁樣㗎？公司我自己公司做嘅。即係你自己嘅公司。即係自僱人士咯。好嘅。有冇一個商業登記證咁樣㗎？有。係獨資定係合資嘅咧？獨資都係我呢啲係自僱人士嗰類啦。明白嘅。咁係咪用你嘅名去註冊㗎？冇錯啊，遼寧號早快先係我翻新嘅，我做嘅。而下美國太空總署個衛星我都回收啊。咁先生啊，你我想問翻你有冇公司戶口㗎？有。可以見到幾錢出入數㗎？見到幾錢出入數啊？都相當大㗎。都可能有幾萬蚊啦。一個月個流水上可以見到幾多㗎？一個月流水上加加埋埋可能過10萬啊。過10萬 ，OK。咁再上個月咧係？上個月要諗下先上，因為依家你咁突然間問我真係記唔起喎。咁樣啊，好嘅。咁請問翻係有限公司定係無限公司㗎？有限無限都冇所謂啦，係咪啊？自僱人士啫嘛。開咗幾多年啊？開咗幾多年啊？唔好意思，隨便問翻嘅啫。開咗幾多年啊？4-5年啦，啱啱遼寧艦起嘅時候，咪我翻新嘅時候，咪我嗰時啱啱註冊，我幫手翻新咯。冇啊，想問翻就你公司開咗4-5年，咁個公司地址係家庭地址定係商業地址嚟㗎？家庭地址。即係你喺屋企整嘅？係，即係咪喺屋企嗰遼寧艦啊，同埋嗰個有時出太空嗰整個美國太空總署嗰個衛星咁樣咯。即係你做呢啲㗎？你去邊度回收㗎？回收衛星啊，核彈頭嗰啲咯。你做呢啲㗎？係啊。咁樣，你住緊呢度租定係買㗎？聽唔到？你住緊呢度租定係買嘅咧？買嘅。私樓定係居屋？私樓。咁樣，我想問都係單名定聯名㗎？自己嘅。咁樣嘅。你需要7萬蚊備用係嘛？今次？唔係啊，純粹借下咋。你需要幾錢咧？需要幾錢啊？你哋可以借到幾多啊？其實多多少少冇咩所謂，唔差多少少。咁我睇翻你公司戶口嘅出入數咁樣咯。10零萬咯，梗㗎啦，呢啲唔少，少過30-40萬咁咯。實際我真係冇計。咁先生，即係我想睇翻你出邊有冇卡數或者外債用緊㗎？冇啊，有信用卡用緊嘛？我唔開呢啲嘅。即係有冇信用卡用緊？我唔開呢啲咪就冇咯，就係。即係你信用卡都冇嘅？冇啊。你今年幾多歲啊？今年28咯。好嘅。咁我想問翻點稱呼翻啊？我姓李嘅。愛新覺羅。愛新覺羅。係，冇錯。結咗婚未啊？愛新覺羅先生。結咗婚啦。結咗婚。三個老婆。先生你講笑真係未啊？其實合法只有一個。唔係，我自己一個老婆，跟住我老豆一個老婆，我哥一個老婆，咁啊加埋咪3個老婆咯。唔好意思啊，我就係問你嘅資料咯，你屋企嗰啲就暫時唔需要提及嘅。咁一個老婆。OK，咁有冇公司招牌、公司電話㗎？每日全部都係我電話啫嘛，你打我呢個電話咪公司電話咯。即係都係公司，有冇一個招牌㗎？招牌？如果你係需要，我依家整過啊，揼過俾你。你公司要招牌定咩啊？即係睇翻會唔會見到你個公司招牌掛出嚟咁樣？你中意我咪掛翻個出嚟都得㗎，係嘛？咁可以借多啲定係點啊？定係唔使還啊？唔係，呢個係入息條件。咁啊，轉頭揼一個。轉頭揼一個啊？係啊。OK，
我想問翻咧，你自己嘅人工係幾錢一個月㗎？冇啊，冇，我都係冇計噶咯，我呢個撳機有錢使啦。哦，你冇計，有冇幫自己買強積金？我都係自雇人士嘅，點買啊？玩啊？唔係，你自雇人士都可以個公司咁樣買噶嘛？唔得，我都係我班收遼寧艦啊，同美國太空總署衛星有時即係中港兩邊走都唔關香港事，點會有強積金咧？哦 ，OK，咁我想睇翻你呢個公司戶口呢邊公司 BL 登記證係咪香港呢邊㗎？係啊，呢個係公司登記係。係咪香港呢邊啊？唔好意思。係啊。哦，咁樣啊，咁交幾錢水咧？公司聽唔到？公司要交幾錢水？我哋呢啲出現金嘅，美國太空總署同埋嗰個中國。但你咁大型嘅機構出現金俾你啊？係啊。哦。攞車過嚟咯，一車咁車過嚟咯。先生，好似唔係好合理喎。點會唔合理啊？錢嚟嘅喎，唔合理？OK，咁我同人問翻你啊，做援破產債務、消援債務、重組走做呢啲有冇試過㗎？冇。OK，咁傳翻你身份證號碼啦，我晏少少覆翻結果俾你。咁你覆咗結果我先俾你咪得咯？唔係，因為我首先要幫你登記，確認翻係咪你本人做申請，同埋方便我哋。我而家俾晒資料你㗎啦，我身份證都係個字啫，唔緊要啦，你補啱價咪俾你咯。哦，唔好意思啊，但係如果你話做申請嘅話咧，係要提供翻個身份證㗎。我都未申請，我啱價先申請㗎嘛。哦，係嘅，咁我哋都要出翻一個初步嘅 plan 俾你睇翻咯。咁我都啱價先俾你啦，你唔啱價我俾你做咩啊？哦，唔好意思，因為你唔俾身份證我嘅話，我唔知道可以做啲咩 offer 俾你嘅喎。你睇翻落嗰個你唔話俾我知有咩 offer，咁我又唔會俾身份證你喎。哦，你需要幾多密碼啊？你攞嚟做咩啊？哦，攞嚟登記嘅，即係冇其他用途嘅，你可以放心。我點知你啊？所以你俾咗 offer，我覺得 OK 咯，咁我咪俾你咯。哦，咁你需要幾多密碼？7萬啦。7萬係嘛？想分幾多期啊？兩三期都夠噶啦，其實冇咩所謂。我意思係最少係半年，最長係5年60期。咁半年啦。半年啦 ，OK。好啊，咁我晏少少覆你，睇下做啲咩plan啦，同埋。晏幾耐啊？大約2點半之後 ，OK 嘛？2點半之後唔得，2點半之前咧。2點半之前係咪？係啊。好啊，冇問題。咁我2點幾電話你啊。好，你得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